所以佢喺社交上面咧，佢哋都唔會干預人哋嘅私事嘅。喺病或者有唔舒服嘅時候咧，佢又唔想成為人哋嘅負擔啦，佢覺得自己搞掂就得噶啦。咁呢啲咧就係成日都睇啲劇集都有呢啲嘅啦，係咪？咁樣通常咧就係當你去到一個 extreme 情緒嘅一個極端嘅狀態嘅時候，你係封閉咗自己，你係唔想同有任何人嘅交流，因為有交流嘅時候咧可能會產生傷害，亦都會蔑視一啲因為佢自己都做得到，同埋佢盡量想靠自己，因為你自己做得到，你靠自己，咪唔使同人交流咯。咁亦都會覺得咧，佢如果有啲人行埋嚟，佢會覺得你都唔識㗎啦，我都費事同你講，我都唔想同你講，因為我覺得你都唔識嘅。佢哋有種孤芳自賞，會有輕蔑人哋嘅一啲嘅諗法嘅，佢會覺得你等你揾個夠班日先同我講啦，我其實唔想同你哋傾咯，因為我覺得你同你講都冇用啦，你又唔識，大家又溝通唔到。嗱，佢哋係啲咁嘅人嚟嘅。咁如果你喺個工作環境或者一啲朋友咧，可能有啲人咧佢嘅性格係咁咯，或者其實佢唔係由細到大係咁嘅，可能佢係階段性會出現呢個狀態。咁有時我哋都會 feel 到自己可能個人嘅狀態都好想唔係好想同人交流啊，或者係你會覺得成日想鄙視人啊。咁咧你都可以用呢個34號去將自己呢個硬邦邦冷冰冰嘅狀態咧，可以重新再去設定過咯。因為水芹本身咧係一個自己一束一束喺個水嗰度生長嘅植物嚟嘅，佢嘅嗰一束咧同另外嗰一束咧係相隔好遠嘅，咁就係佢反映緊喺人嘅情緒當中，佢就係一種想孤立自己，好想同人有距離，保持一個安全距離，佢唔想人哋煩，佢想自己搞掂。咁但係呢一個咧，亦都有為咗宇宙嘅和諧，一個我哋話同宇宙應該係一個整合嚟噶嘛，我哋係其中一部分，我哋應該和諧共存，我哋唔應該有過多嘅交接，即係佢同14號係相反，14號就係過多嘅干預咗人哋啦。咁而佢咧就係唔干預人哋，佢直情想你唔好理我，你當我自己一個啦，我寧願喺獨家村嗰度。咁所以14同34咧，佢哋都係一個孤獨嘅展現嚟嘅。OK。